哦，唔緊要，其實同你講都一樣啫。哦，唔知大人今次嚟有咩賜教呢？本官今次嚟係要通知你，方世玉嘅武共生資格已經被取消。點解啊？因為佢今日喺擂台度殺咗人。但係大人啊，佢哋係喺擂台度比武，拳腳之下一時失手咋。早我講過，生死各安天命啊嘛。方世玉佢冇錯噶。洪熙官參見大人。大人啊，係雷老虎佢挑戰方世玉在先，一心想取佢性命。方世玉都係為求自保，先會錯手殺人嘅。係啊，而且佢哋簽過生死狀，雷老虎嘅死唔關世玉事噶。本官並冇話到佢有罪，但係方世玉公然喺眾目睽睽之下殺人，係有違學武精神，亦有虧武德，所以本官決定取消佢嘅武共生資格。大人啊，方世玉情有可原嘅。本官已經決定咗，唔通你哋覺得本官處理不當咩？方世玉自保殺人，你就要褫奪功名。咁雷老虎喺台上殺人，點解冇人理啊？放肆！本官今日負責共生選拔，當然有權評你哋嘅言行啦。大人，法理不外乎人情，請大人收回成命。本官嘅決定唔到你哋干涉。如果你哋有做出啲咩不檢嘅行為，本官亦有權取消你哋嘅共生資格。好，既然大人黑白不分，我洪熙官唔做咩武共生。我胡慧乾都唔做啊！好，既然你哋都係咁講，咁本官就成全你哋，取消你哋3個嘅武共生資格。哼，朽木不可雕也。陳大人，陳大人，哎呀，熙官慧乾，你哋兩個實在太衝動啦！既然當官嘅黑白不分，是非不明，我哋當官嚟做乜嘢啊？冇錯，我哋3個話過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既然世玉已經被取消資格，我哋仲做咩官啊？講得好，詠春，你唔使講啦，頭先我全部聽到晒。你哋講得好，做官嘅算係咩啊？友情先至係最珍貴。嗯，我哋走啦。唔做武共生，連送咗嚟嘅都收翻。唉，人情冷暖，世態炎涼，人就係咁現實噶啦。爹，都係夏兒唔好，義勇士為咗自己前程。仔，你起身啦，你冇做錯，你冇做錯。方老爺對我哋恩重如山，你同方少爺有情同手足，知恩圖報係男子漢應該做嘅事啊！而且官場黑暗，以你嘅性格，就算做咗官，又可以點呢？與其一日到黑提心吊膽咁做官，倒不如做個快樂嘅老百姓啊！本來我係想考一官半職，等我爹你過得舒服啲。但係而家，哎呀，正傻仔，做唔成官喺天底下，仲有好多嘢可以做。正所謂知足常樂，只要我哋父子一齊，就算清茶淡飯，爹都會開心㗎。爹，我以後一定會努力嘅，一定。好。小姐，你喺度擔心方少爺啊？見到細玉痴痴呆呆嗰個樣，唔擔心就假。咁又係嘅，平時方少爺好似天不怕地不怕咁樣嘅，而家佢殺咗個人，竟然會有咁大反應喎。我諗係因為細玉本身善良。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殺死人噶，始終都係一條人命啊！換轉係我，一時之間都係接受唔到。小姐，人哋都話吉人自有天相，保佑方少爺，方少爺一定會好快冇事嘅。詠春，係我啊！阿爹可唔可以入嚟啊？你啦，老爺。
你哋翻出去先啦。係老爺。榮春，仲未瞓啊？爹啊，揾我有咩事？榮春啊，你同方世玉係咪好熟噶？算係啦。做乜嘢？聽講佢喺擂台上邊打死咗雷老虎啊，係咪啊？仲聽講佢嘅武貢生資格已經被取消咗，唔知係咪真嘅咧吓？你都知道晒咯，仲嚟問我？誒，我仲聽講佢而家變到痴痴呆呆咁。哎呀，嗰個雷夫人亦唔係好嘢噶。佢有冇去過瓊花會館啊？咁樣講法，咁瓊花會館就係個危險嘅地方，以後都係少啲去嗰度好。古人話：君子不立危牆之下，事不關己，己不勞心，要小心，小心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嗯。老爺。世玉，世玉啊，方夫人啊，我哋探世玉噶，佢有冇好啲啊？咪一樣，喐都唔喐，覺又唔瞓，飯都唔食嘅。少爺由尋日到而家，一啲嘢都冇落過肚啊！世玉啊，我哋嚟探你啊，你有冇好啲啊？世玉，希官同埋慧瓊嚟探你，你見下佢哋啊。世玉，睇嚟世玉係越嚟越嚴重啊！老爺，世玉佢而家咁，又唔食又唔瞓，唔捱得幾耐噶啦，點算好啊？呢個仔自細就中意惹麻煩，我早就話佢以後一定會闖出大禍，但係點都估唔到，而家受害嘅反而係佢自己。如果佢當初唔學武功嘅話，就唔會恃住自己身手周圍惹是生非。老爺，你唔可以咁講嘅，我教世玉武功就係希望佢強身健體啊嘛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啊？自從你教咗佢武功之後，佢就中意抱打不平，周圍惹是生非，每日嚟屋企追究嘅都唔知有幾多人啊！都係怪你，如果你唔教佢武功嘅話，都唔會闖出今日嘅大禍啊！係我唔好，係我害咗世玉。但係老爺，目前最重要嘅係點樣醫好翻世玉先重要嘛？到時你先鬧我啦。我淨係得世玉一個仔，如果佢有咩三長兩短嘅話，我都唔想做人噶啦。而家大夫又睇過啦，藥又食過，我仲有乜嘢辦法？係啊，老爺，北天一老爺佢哋講咧，世玉係驚嚇過度，收佢做魂魄。如果我哋請啲法師翻嚟咧，將佢哋生魂七魄招翻嚟，你覺得點啊？